Hello YouTube，咁今日好耐咧都冇拍片啦，今日拍翻啦，拍翻 Minecraft PC 啦。咁今日咧就玩其中一個 server 啦，今日就會玩 Sky Giants 嘅，就喺呢個 Playhive MC 呢個 server。今日係玩 Sky Giants。咁好啦，揀子隊啦，今次。喂，跌咗佢先，等一等下。好啦，啱啱洗手間，開始咗啦。真係煩。嗰啲嘢先，咁係啦。呢個玩法咧就同平時嗰啲唔同嘅。喂，抗性嘅呢個。嗰啲 Lapras 啦，儲 level，儲夠6咧就可以負擊退啊，咁就好有用嘅呢個附魔。我係需要多啲鑽石肉啊，呢個鑽石，有格。冇用。開盒吧，鑽石劍。咁呢個 High MC 咧可以俾你合嘢嘅，所以幾好。
算有400幾蚊，同埋可以買嘢啦。咩事？我係冇用嘅呢啲嘢，喺上邊啊？唔係喎，喺下邊買嗰個。喺度有冇撫摸台？冇啲，有喎。買褲同鞋，做幾多錢？100幾。有撫摸台唔使真係揾，仲要買把弓，唔夠喎，唉。掛個嘢先，有錢食。有 Lapras， 唔係喎，呢個係 Emerald 綠寶石。啊嗱，綠咧就有用，多掘多啲啊經驗。我哋隊仲未減過，即係依個 game 咧係要守住自己啲嗰個巨型喪屍，收唔到咧就輸㗎啦。要揾個鐵礦，我需要蜘蛛絲，唔係油炸。有喎，睇下有冇蜘蛛絲先。喂，冇嘅。喂，我唔要鐵啊！唉，我唔想嘥錢買，雖然有400幾。呢度鐵，蜘蛛絲，唉，得錢，只能買啦。係得2嚿。喂，唔要 ，yes 夠。唔係喎，盒嘢喎。搞掂，扶一扶先，俾個5粒 lock back， 冇擊退喎，火咧，炮雲，喂，合住先，都 lock back 唔夠喎 ，sharpness， 再嚟一次。去中間睇下先。唉，去中間睇下先，咩事？哇！咁快 Emerald 咗嘅金隊，有時金隊真係好快。哇！兜個圈入去，
地受傷。係咪上面有父母？哇！我應該係個守護巨人。咁呢個喺上去。哇！你得咁勁，我父母就冇咗。冇食物添，我攞嚿羊扒，冇附魔台吧？小鬼俾人偷晒，真係。中間，哇！黐線，哇！我唔想 recall 喎。唔得啊！好得啊！金隊呢邊，哇！我哋輸得咁快，唉！唉，真係唔麻煩。咁幾多人入嚟？呢邊係係啦，繼續。咩事？唯有去。哇！哦，搞掂 K 嗰個，唔得，要去買返嘢先。對我好不利啊！喂，咁快嚟打？喂，扶咗先。喂，嗰邊射。喂，我剩返5點幾喎，冇啦，輸啊！唉。
哦，遮住先，轉 high pace，H Y NET，等先，等我串錯先 ，high， 哦 ，high， 係 pace， 咁樣算先啦。咁玩玩 Skyward 啦。咩事 ？down 嘅咩？啊，得啦！哇！而家咩事？咁我啲戰績咧係好廢嘅，你見我就知啦。Skyward， solo， 我 Skyward 係好廢嘅，咁所以將就下啦。喂，一個機。落咗下邊，唔開上先。喂，你機，喂，喂，咩事啊？我部機咁叻，唉，咩事？部機真係好叻喎！要快手啲，等雞蛋快啲。嗰個死埋添條友。冇晒，抌死佢啊！喂啊！哇！有功喎，喂，佢挑添，哦。等下，我咩事啊？咩事啊？係啊，遲啲先啦。好啦，繼續，今次玩 team 啦。好啦，玩埋一盤就完啦，得到有勁先。來講，幾好。Hey man，搞鬼錯，喂嚟緊喎，佢哋唔過嚟喎，我咁快跳落去，同自身戰面咩分別啊？哇！呢個 power
企咁高，邊條友？趕嚟喎，係咯，哇！佢有轉格喎，大佬，好格喎，似嚟，哇哇哇！哇冇血咯喎，阿哥，我俾咗頭盔，都多謝佢。我選擇做逃兵。都冇嘢剩先，呢有條褲，喂，執唔到咩？都好有個魚釣，哦，即係兩個嗰邊單丁，容易打啦，應該。喂，冇得撫摸喎。有啊，話係撫摸晒，我冇喎，我冇經驗喎，唉，過嚟啊，你過嚟喎，係，哦執雞，飛到後邊，再嚟個，好，最後一盤啦，今次真係。喺今次好明顯女仔嚟嘅，好嘢，着翻條褲先，放開入水，吃 X 面，放開入水幾秒，3分鐘。冇 block，哇！冇字喎，好執睇下點啦。冇啦，裝備都唔夠。未落街，哇！附魔劍啊！唉，你冇咁快，唉，技術真差。咁好啦，咁今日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啲技術咧真係好耐。
咁如果大家鍾意條片啦，俾個 like 啦，咁最重要就希望你哋訂閱我啦。咁好啦，下條片翻嚟再見啦，拜拜。